大家有冇跟住 Mirror 四子喺旅同米撈蘇四圍玩呢？佢哋又食又玩，真係好歡樂。四子更同大前輩 Super Junior 嘅始源見面，講翻呢次見面都好難忘啦。甚至譬如我自己個人，我係好欣賞始源前輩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多方面好 all rounded 嘅一個藝人啦。咁佢喺 K-pop 界係一個好重分量嘅人啦。咁所以可以由佢去 guide 我哋去做咗一個 room tour 啊，甚至佢可以親身喺一個即係談心嘅 session 裏面，可以分享好多佢嘅入行嘅經歷啊。咁見到嗰陣，其他幾位有冇啲咩特別嘅感受啊？你同一個人對話嘅時候，你係可以係聽唔到佢講嘢咯，即係佢 keep 住我哋講嘢，但係收收眼。但係我就會全程真係淨係望住佢個樣啫，好入神，即係冇，即係佢講緊咩我都唔係好知，但係就即係第一次有咁嘅經歷啊！今次喺韓國嘅拍攝令成員勾起唔少回憶噃。有去過一啲之前去過嘅地方嘅，咁譬如話慶福宮嗰時咧，咁因為係以前即係同屋企人去10幾年前中學嘅時候去過啦，跟住再同佢哋再去嘅時候就原來時間過得咁快，已經過咗10幾年啦，再次嚟到呢個地方參觀，又有啲唔同嘅感覺咯。聽日四子會分享拍攝過程有咩得着。